聽到大聲讀出嚟，跟住簽名。大聲啲啊 Hello Kitty，Hello Kitty，Hello Kitty。影一影過嚟。 Hello Kitty，Hello Kitty。喂，我唔識中文㗎，你耍得啦，我。我都識讀，你識讀㗎啦。我唔識讀中文，你耍我啊！你大聲啲，大聲啲。咩字啊？你唔好耍我啊！乜話書？快啲啊！我鄧健華呢個聲我知，唔知乜公聽咩公正對我老婆張蘭青呢個識啊？由頭再嚟過，由頭再嚟過。我真係唔識字。咪錄起晒㗎，所有你所講嗰啲嘢。係啊，識字唔得㗎喎。去個字嗰度，門嗰度攞。哇！最有邊個係啊？咁死啊！越來冷靜嘅 stop 越陰毒嘅。你揾得我為咗邊個 ？L4A 咁可以第三個字可以。佛啊，不如好唔好啊？我準備再講佛咯，好唔好啊？我而家其實一陣間都時間，咁你而家先經嚟㗎。真係冇時間，你大把時間。到老公聽話證書，我鄧健華以咩啊？以俾啊，俾同埋以錢。老公聽話證書對我老婆張蘭青定下永恆的咩字啊？係優啊，成我啊，唔知識個成字死嘅。 anyway， 跟住咧咩簽咩作咩？唔係講笑，真係睇唔到你咩字喎，大佬。我讀俾你聽，你跟住我讀。我鄧健華。我鄧健華。以此老公聽話證書。以此老公聽話證書。對我老婆張蘭青。對我老婆張蘭青。定下永恆的承諾。定下永恆的承諾。並簽署作實。並簽署作實。立此為證。立此為證。OK，第一，所有大時大節紀念日同生日。所有大時大節。同生日。紀念日同生日，我會全部記得。我會全部記得。第二，你所有濕碎事件。我所有濕碎事件。都可以同我分享。都可以同我分享。例 OK，繼續。我讀你咩嘛係先？例如用咩化妝品？例如用咩化妝品？同護膚品。我用咩化妝品？我用咩護膚品 ？OK，繼續。雖然我未必明呢個你自己簽㗎，我未必明，但我都會扮聽。但我都會扮聽。你明唔明我講乜嘢？唔知你讀我跟你讀啊！你讀我跟你讀啊！出名我唔關我事啊！唔會成日問親去邊。唔會成日問親去邊。都話去邊度好。呢個去邊度好？都話是但同冇所謂。是但同冇所謂。都話是但。都話是但。咁唔係叫做就晒你。咁唔係叫做就晒你。只係表示我冇心思。只係表示。四。好簡單㗎呢啲。OK， 你煮飯俾我食時。你煮飯俾我食時。唔可以覺得係奉旨。唔可以覺得係奉旨。仲一定會讚好食。我會訓練一技之長。我會咩啊？訓練一技之長。有啦。打機同砌高達唔算。講啦。打機同砌高達模型唔算。其他最好樣樣都知少少。喂，可以上網啊，可以上網。其他都乜嘢？其他最好樣樣都知少少。其他最好冇遇到係咁係啦。無論結婚幾耐，無論結婚幾耐，你都渴望我時不時